各位親愛弟兄姊妹，好歡迎你收睇每日靈修3分鐘。我唔知你記唔記得一句成語叫做失之子羽呢？呢句咧係嚟自孔子嘅。點解呢？佢話到以貌取人，失之子羽。子羽咧其實係佢嘅學生。原來孔子咧都有跌眼鏡，即係點解呢？佢嗰時好多嘅門生。咁咧，佢認為有啲門生咧，哇幾好，即係外貌俊俏，諗住佢可以成大器啊，一定能夠成才啊。咁反而有一個嘅學生咧，就叫做子羽，但係子羽呢個人咧，個樣貌咧就一啲都唔好睇啊。咁睇上嚟仲好似遲遲鈍鈍咁樣，咁所以佢都唔覺得呢個人咧可以有啲咩嘅成就，於是輕忽咗佢。點不知後尾孔子年老嘅時候就睇翻。佢認為可以成才嘅學生，竟然唔成才，反而子羽咧就能夠為國家幹一番大事。所以佢臨終嘅時候都講咗一句説話：以貌取人，失之子羽。就係孔子自己都用外貌去判斷一個人，結果就失去咗一個好寶貴嘅學生。點解我會咁講啊？原來雅各書第2章第1節好清楚講到，佢話當我哋嚟到信奉一位榮耀嘅主耶穌基督，便不可按外貌待人。佢話因為我哋信咗主嘅時候，佢就唔應該按外貌待人。點解呢？我諗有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喺撒母耳記上好清楚講到，佢話耶和華並不似人看人，人係看外貌。但係神係看內心嘅，呢個就係我哋唔能夠以貌取人第一個嘅因素，因為神唔係睇人嘅外貌。記唔記得嗰個背景係咩呢？就係撒母耳奉神嘅命令去膏立一個新嘅王代替掃羅。佢去到耶西嘅屋企嘅時候，當耶西佢叫佢嘅大仔出嚟嘅時候，撒母耳一睇話：係呢個啦，高大威猛將才嚟嘅，一定可以作王。大神即刻同撒母耳講：耶和華唔似人睇人，人係睇外貌，大神係睇內心。咁結果就揀咗大衛，但係好奇怪，點解呢？其實大衛連佢爸爸都睇唔起嘅，佢啲兄弟出晒嚟嘅時候，神都話唔係喎。撒母耳話都唔係，咁就問耶西：仲有冇人啊？耶西係啊，我仲有個細仔放緊羊。即係其實佢嘅父親兄長都睇唔起大衛，但喺神眼中佢係寶貴。所以記住，我哋嘅神絕對唔係睇一個人嘅外貌，係睇佢內心好唔好。所以點解我哋唔能夠以貌取人呢？因為以貌取人，失之子羽。更加重要嘅，我哋嘅神都唔係咁睇我哋咯，唔係睇我哋嘅外貌嘅。